Hi，我叫范成，可以叫我做 Philip。咁我由我小學開始咧就已經中意籃球。咁我小五、小六開始咧就睇 NBA 嘅。咁我最中意 NBA 嘅球星咧係 LeBron James 啦。因為我仍然咧都係覺得籃球係一個好有暴力美學嘅一個運動啦。咁我都係比較中意睇暴力美學嗰一派嘅籃球嘅粉絲啦。咁所以咧我籃球最中意嘅籃球員咧係 LeBron James 啦。咁我中意 NBA 中意籃球咧一定都會睇 NBA 啦。咁除咗 NBA 之外咧，我都會好留意咧周圍亞洲周圍唔同地方，除咗香港本地甲組聯賽之外咧，我都會留意唔同地方嘅一啲籃球賽事啦。咁除咗例如我最近呢件嘅就係台灣 P-League 嘅籃球賽林書豪嘅波衫啦。咁喺台灣有 P-League 之前咧，我由 SBL 咧就已經開始睇籃球嘅台灣嘅籃球聯賽啦。咁我亦都由嗰陣時咧都開始留意台灣嗰邊嘅籃球賽事啦。咁當然啦，CBA 嗰度咧我都有留意唔同嘅CBA 嘅一啲賽事啦。咁除此之外咧我都入場咧睇咗好多次咧ABL 嘅賽事啦。嗰陣時咧 ABL 咧開始喺香港係有得睇啦。咁喺東方去打 ABL，咁我就開始咧就好中意去睇好多嘅相關嘅賽事。